咁 Part A 呢條咧，我哋就本身有個 GS 啦，就係3A、B、C、12啦，跟住佢就問你3B、12係咪 GS？咁我哋個做法咧就係 let 咗原本個 GS 個 common ratio 叫 R 啦，跟住我哋留意翻咧，其實因為3去 B 咧就跳咗兩下噶嘛，所以 B over 3咧就係 R square。咁跟住咧呢度咧亦都係類似噶啦，就係12 over B 咧就係 R square。咁所以咧呢兩個 ratio 係一樣嘅，咁變咗咧呢一個咧就係一個 GS，因為B over 3同埋12 over B 咧兩個 ratio 一樣咁佢個 common ratio 咧其實就係 R square 啦。好啦，跟住去到 Part B 咧，咁我哋咧就對住呢條 set 咧做翻交叉相乘就係 B square 等於3乘12，咁所以咧 B 就係6，咁負6要 reject 嘅，咁個原因係咧，因為如果 R 係正數咧，咁呢啲三個數都係正啦。如果 R 係負數咧，咁就會負正負，負正負，咁所以咧個 B 咧就點都係正數嘅無論係正正正定係負正負，個 B 都係正數嘅。好啦，咁最尾咧就係 Part C 啦。Part C 咧，咁我哋做嗰陣咧就會諗翻 A 係咩嚟啦 ？A 其實就係 B over R 啦，因為A、B、C 係 form 緊個 GS 噶嘛，咁 B 嘅前一個係 A，咁所以 B over R 就係 A，咁 B 乘一下 R 咧就係 C 啦，因為 B 嘅下一個係 C 啦。咁點解要咁樣寫咧？因為個 R 咁樣會抵消咗咁所以就得出 B 三次，B 三次咁即係6嘅3次就係216啦，咁所以最後答案咧就係216。